深水埗舉辦的花心市集有靚花打卡，有表演，還有花藝擺設，一於同我哋一起欣賞下呢個花花世界啦！荃灣一個以木化石為主題的公園，佔地70,000平方尺，園內有多個嘅打卡點，仲有體驗館。想了解多啲石化嘅過程同埋收藏品，咁就要留意今晚港台電視32《凝聚香港》。